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商用蝕，屬於可能放燒賣蝦餃都唔定。有機會可能呢部機搬過嚟嘅時候，可能某啲嘢拉到條管，咁度過裏邊係完全冇蝕種，但係檢測到嘅風扇啊各個環節都係屬於正常。呢一個係浙江美士登大快活，裏面嘅見到裏面嘅風機係轉嘅，照明係轉嘅，控制器係好嘅。講唯一個部分就係呢個部分而家出問題。講檢測咗係冇蝕種，轉頭睇下對方問翻老細睇下咩情況，走唔走先至再決定。呢個壓縮機係咩？CUBIGE 用緊係呢個易爆蝕種。呢隻蝕種大家如果冇專業嘅知識，千祈唔好玩，因為呢隻蝕種一點就爆，一唔小心一個意外就足以致命。所以有啲蝕種咧，唔建議大家自己隔蝕種。因為你唔懂得點樣去應付呢啲蝕種，同埋佢遇到啲突發嘅情況，就意外就好難講啦。所以遇到呢隻 R290呢個蝕種，大家千祈唔好自己玩啊！好啦，維修蝕櫃，維修商用蝕櫃，再問電器維修。